你嗰陣時你唔係日日上庭就開會，你從來都冇時間留喺屋企啊！但媽咪話唔緊要，因為佢知道你嘅理想係咩啊？就係因為你判咗韓灰龍坐監，我個仆街先至去強姦媽咪嘅，冇嘢嘅，叫大聲啲啊！望咗啊！我叫韓江啊，我老豆叫韓灰龍，記得話俾你老公知。喂，記住啊！想玩嘅話隨時揾我。拜拜。我永遠唔會忘記嗰個人渣個樣。媽媽冇事。佢唔希望我報警啊！佢唔想影響你，所以佢唔希望呢件事俾人知道。但係第二日媽咪佢過唔到自己，佢自殺。我好嬲自己。有一日我喺街度見到佢竟然戴住媽咪條頸鏈，即刻揸住架車跟住佢。我要佢死！我要報仇！老婆，你每日幫我打胎，我都覺得自己係最高光嘅時刻。你今次真係唔可以退啊！因為個原審法官突然間病咗，如果我唔接手嘅話，單案就要延期，到時辯方又有嘢講，我推唔到。但係嗰個姓韓嘅黑幫，佢哋勢力好大嘅。我知你擔心啲乜嘢，我唔可以因為驚而退縮嘅，我仲要同所有人講。冇嘢可以凌駕於法律之上。點啊？打住未？媽，接住！哇！好辣到你接。食飯啦！係老婆。阿爸，下個星期咧睇比賽，嗱我哋係戴藍色，阿媽咧就戴紅色。維維啊，你知唔知你阿爸咧最近審緊一單好重要嘅案啊？又嚟？阿爸幾時問審緊案啊？嗱咁嘅，因為呢單案咧就比較複雜啲，要審一個黑幫大佬，個花嘅時間又長啲，件案又複雜啲，所以今次我哋嘅旅行，阿爸，你法官嚟㗎，你成日講嘢都唔算數。睇比賽係你話㗎嘛？咁而家點啊？除咗審案，我同阿媽咩都唔係啦。或者下次等佢哋再嚟咯。再唔係就等阿爸放假，我哋出國，我哋飛去睇好冇？你自己去。維維，冇理佢，最緊要係咪你都係咁諗？咁我又唔係細路哥，放心啦，維維睇埋冇嘢。等我審埋呢單案，我攞大假，我哋一家去旅行，再同你拍拖。好啊，去露營啊，維維中意。
老婆，做咩事？老婆，老婆，點解你咁凍啊？老婆，點解你咁凍啊？點解你咁凍？做咩事？做咩事？媽，點解你咁凍？喂，希慧，攞張被過嚟，媽媽好凍啊！快啲，攞張被過嚟啊！你過嚟扶住佢，老婆，媽媽好凍啊！老婆，唔好啊！老婆。你行得快過，哎呀，快過，好，小心，媽媽，哇，食藥啦。我俾半個鐘你去沖個涼。冇嘢嘛？多謝我唔知啊，咩事啊？有冇嘢啊？走啊！講笑，呢度醫院嚟嘅。係喎，醫院嚟嘅喎。喂，不如咁啊，你幫揾條女入嚟扮護士咪得咯。你少揾我。喂，睇住啲仔，唔使啦，帶埋佢哋走啦，唔好婆媽啦。喂，老強，孖妹啊喂！喂，你係我個仔，我唔會抌低你，無論發生咩事都唔會，知道嗎？我走。
恭喜你喎！呢一招就係你嘅引蛇出洞係嘛？等等，講嚟聽下，分享下。好簡單啫。既然佢哋唔可以運外面嘅人入嚟，就只可以利用本身已經係運喺度嘅人去喐手。我查過㗎啦，之前已經運喺度有2個係等緊上庭，而最有可能嘅，因為佢哋都係韓灰龍嘅人。而呢2個人當中有一個喺徐一圍入嚟之後打咗一個電話，然後就同我哋啲伙計講話自己肚痛，一定要去廁所。咁我順理成章咪俾佢去廁所咯。哦，即係話你放阿徐一圍入去，然後引佢出手。冇錯。犀利喎！一日未將徐一圍安全送上法庭，我哋嘅任務仲未完。咁所以講到以後咧，一樣都係靠 Madam 你努力啦。我去做嘢先啦，胡 Sir。喂，Madam，最後一個問題，我真係有啲疑問想問你嘅。其實嗰個犯真係肚痛定係假肚痛？你自己去廁所望下。我俾呢個區域已經清理好晒啦。喂，同我問，因為尋日喺電話同我講，我入邊真係有人想殺佢。喺拘留期間，我哋已經確保咗疑犯嘅人身安全，而家亦都將佢安全咁送到嚟法庭。至於你提到嘅疑兇，亦都會依法處理。詳情究竟係點，應該唔需要向長官你彙報啩？咁佢喺入邊有時邊個負責任？你個仔點解會走到最後呢一步要坐監？究竟係邊個嘅責任？或者你自己應該好好咁諗下。自首係有悔意同埋肯承擔責任嘅行為，法官會酌量減刑作為鼓勵。再加上你大學有好多老師同埋同學寫咗求情信，所以量刑應該係1年左右。你表現好嘅話，好快就可以出嚟。啊！法官大人，被告徐一圍喺車禍之後不顧而去，漠視受害人嘅生命安危。控方喺呢度請求法官大人裁定被告一項道路交通法逃避責任罪罪名成立，並且根據佢實際造成嘅傷害，從重量刑。辯方對控方嘅陳述有咩回應？法官大人，首先我代表我嘅當事人向車禍中嘅傷者係致以真誠嘅歉意。事故嘅發生係由於2車碰撞而成嘅，我當事人喺極度恐慌之下引致哮喘病發作，所以做咗一個錯誤嘅選擇。事後佢都覺得非常之後悔，每日都覺得好難過。佢終於忍受唔住自己良心嘅責備，親自去到警署自首，希望能夠彌補一切嘅過失，承擔起自己嘅責任。被告嘅認罪態度同埋自首係值得肯定嘅，但本席必須提醒被告，逃避責任對受害人造成咗無法彌補嘅傷害。法官大人，喺大半年前，我當事人嘅母親喺毫無徵兆之下自殺身亡。咁對於一個青少年嚟講，無疑係一個非常之沉重嘅打擊。根據心理報告指出，我嘅當事人係有抑鬱同埋認知偏差嘅傾向，導致佢喺事故當中係作出唔正確嘅判斷。我當事人嘅父親亦都係一名資深嘅法官，佢緊守法治，維護公義，但係就犧牲咗對個仔嘅照顧同埋陪伴，使到佢喺成長嘅過程當中缺乏父愛，並且喺失去母親嘅時候覺得孤立無援。喺犯人欄中嘅被告係一個冇犯罪記錄嘅大學生，佢好後悔自己嘅行為，並且希望能夠彌補自己嘅過失。嚟自大學50位嘅師生為佢撰寫咗求情信，希望法庭能夠俾佢一個改過自新嘅機會。亦都希望法官大人能夠因為呢啲因素納入量刑之中。多謝。陣間我要去差館。啊？點解啊？我哋嘅車俾人揾翻。揾翻？你將架車揸去邊啊？
總言之，我哋唔見咗架車，報咗警之後，而家揾翻啦。我去差館度領翻架車翻嚟，呢都係屬於正常程序，唔使擔心。佢哋揾到架車，咪知道係我咯。佢哋只係揾到架車，冇話架車撞到人。食埋啲早餐，我車你翻學，照平時咁得㗎啦，唔使驚。你食住先，我再嚟翻。賴嘢啦！架車俾差佬扣咗。我知，差館通知咗我。佢哋點解要揾你啊？架車係你㗎。佢哋點解要扣起我嘅車？尋晚幫我哋揸走車嗰個僆仔，佢叫馬山寶，係我表妹個仔嚟。今朝啲差佬晨咁早就揾佢阿媽。咁啲差人做咩要扣起我嘅車啫？你點解要劏咗架車啊？點解架車會係失車？喂呀，你唔好問我點解啦！我揾得你幫手，架車背後梗係有啲問題㗎啦。你話俾我聽先，佢哋點解要扣住我嘅車啊？唉，唔知阿寶係當客定係行衰運？佢係撞啱戚長榮同韓都龍兩班僆喺度開拖劈友，架車咧前後都俾啲差佬夾住，咁咪斷正。而家啲差佬咧要坐喺偷車同埋無牌駕駛。咁你覺得而家應該要點樣處理先啱？可以點啊？梗係保佢出嚟再算啦。佢同戚長榮有冇關係㗎？佢有冇前科？住得舊城區，同戚長榮唔多唔少都扯上啲罅啦。阿寶佢雖然係古惑仔，但係打家劫舍嘅嘢佢唔會做。佢係個好仔嚟嘅，點都要想辦法保佢出嚟。我揾個律師俾佢。佢而家咁嘅環境，咪應該要揾法律咩？周樂明律師，以前係我啲學生嚟，佢會搞得掂。佢收幾多錢㗎？你好，周樂文律師事務所。喂，樂文啊，師傅，揾我做司機啊？我橫掂得閒，呢度水靜河飛啊。唔係，我想介紹個 client 俾你啫嘛。真嘅？係啊。尋晚發生嘅一單涉嫌偷車被捕。將會有個曹先生揾你嘅。曹先生。係，曹威爾，我俾咗你電話佢噶啦。師傅啊，我第一次自己接 case， 如果有啲咩問題，你會幫我噶嗬 ？OK， 當然啦。如果你有咩問題，你隨時揾我。師傅，拜拜。OK 啦，你再打電話同佢傾下。仲有，你最緊要通知你表醫生，律師未到之前咩都冇講。呢啲你識噶啦，係咪？我知噶啦，咁我走先。巡官直接去法院，車我個仔翻學校，跟住送我去東區警署啊！能夠為偶像服務係應該。小心揸車。知道。琴日先發生咗一單嚴重車禍，路面安全係要注意嘅。啱新聞先至喺度播緊啫嘛。警方對肇事逃逸案嘅調查，據聞已經有突破性嘅進展，但目前仍然未有相關消息透露，傷者仍然危殆。撞到人不顧而去，都唔知啲咩人啊，先至可以做啲咁陰質嘅事，唔怕俾雷劈嘅咩？停車！嚇！阿爸，呢度有巴士站，我想搭巴士。停車。冇事啊嘛？直接去差館。知道。先買個收音機。尋晚單嘢點睇啊？
咁啊爭女爭話事爭地盤呢啲，對於社團嚟講不嬲都係家常便飯嚟嘅啫。我諗大 Sir 關心嘅應該係韓江 hit and run 單嘢啦，係嘛？咁情報科總督察阿石 Sir 有咩睇法啊？嗱，韓輝龍而家入咗去踎啊，戚長榮肯定想借呢個機會做大嘅。我諗，但係韓輝龍稱霸咗咁多年，戚長榮而家想喐佢都唔係咁容易嘅，而且會好麻煩。而上邊講求嘅2個字嘅啫，穩定。咁冇嘅，咪先俾啲甜豆啊韓輝龍先，放佢出去睇我個仔，等佢下下火，係嘛？之後啲嘢慢慢傾啦。至於開拖劈友嗰啲小事嚟嘅啫，咪當幫庫房慳翻啲伙食咯。但係韓江覺得 hit and run 就真係要再跟下。報告大 Sir， 尋晚2個黑幫持械勾鬥，多人受傷，而且仲涉及刑事毀壞。咁至於係咪同韓江嘅車禍有特別嘅關係，依家仲喺度調查當中。唔使審啦，全部放人。放人？我哋尋晚查咗。呢個係命令，唔識聽人話。出去嗰陣，閂門輕手啲，係咪啊？喂 ，OK 喎，佢頭段同後段。Yes sir。巡官你真係好彩啊！啲人成日都話喺東區報失10架車，1架都揾唔翻。你呢架1晚就揾得翻。嚟睇下，我哋揾到架車嘅時候咧，車頭燈同埋車門係有損毀嘅。如果報失之前係冇嘅話咧，就要 mark 翻低。報失之前冇嘅。咁你簽個名。例行公事嚟嘅啫。我哋揾到個僆仔㗎啦，無牌揸大膽車，唔撞散你架車已經算偷笑。咁我可以攞翻架車未？得㗎啦，有冇帶車匙嚟？想唔想幫你 call 拖車？我有。啊，巡官啊，同你競爭法院院長嘅係咪盧偉德法官啊？好似係。如果之後有咩幫手嘅話，隨時出聲。法院聖地，我哋都唔希望俾一粒老鼠屎搞臭。我盡力㗎，不過都係有能者居之啫。唔該晒，拜拜。巡官，攞翻架車之後，記得去驗車同埋換翻盞車頭燈，安全第一。唔該。做咩事啊？放鬆，跟住有節奏呼吸。好啲未啊？你琴日做乜唔嚟睇比賽啊？行啦。教練，我唔記得帶 notes， 我走先。咁你可以想像到啦，唔該你喺度，出面幾亂，係咪？咁無謂牽一髮動全身啊嘛。揾頭杯啡先啦，龍哥，俾啲時間我。咪你想嘅咪放你幾日假出去睇個仔先咯。班細嘅咪翻屋企唞下先咯，唔好搞到損手爛腳啊！乜嘢都未肯定，好嘥嘅。胡 Sir 啊，上頭有咩指示啊？將尋日拉翻嚟嘅人
無論係戚長榮定係韓灰龍嘅人，全部放走晒。咩話？拉咗3000人翻嚟，又傷人又刑毀，仲爆咗幾個之前唔知嘅白粉豆，你而家要我放人？你有見我飲咖啡咩嚇？胡 Sir， 你唔好學人同我遊花園啦。係飲咖啡嗰啲人決定㗎，佢哋話以和為貴，唔想節外生枝。唔好意思喎，石 Sir， 我哋東區警署嗰啲咖啡冇總部嗰啲咁好飲嘅。同大 Sir 傾得咁開心，過嚟做咩啫？韓灰龍個仔係人，死喺佢手上嘅就唔係人。你竟然同情佢同佢做交易？哇！咁你咁講啊，韓江咪仲抵死？咁唔通你又唔拉撞佢嗰個兇手啊？我知你實嬲啊，喂，但係講好咗噶嘛，唔可以因為公事傷感情噶嘛，係咪啊？嗱，不過話分兩頭啊，如果你哋重案組咧需要我哋情報科幫下手嘅話咧，我係絕對唔介意貢獻一下我嘅私人感情嘅。咁我想請問，你咁樣係公私不分啦，定係公私分明咧？我咁講咧，意思即係話，只要係咩燈湯你，咩都得。老地方店。巡官，仲有半個鐘開庭噶啦。仲有啊，我想講，審官佢嚟咗。我退咗休噶啦，唔再係法官，我而家係以巡官外母嘅身份坐喺度。點解你唔通知我一聲，自己走咗上嚟嘅？咁即係我錯咗啦嚇，我使唔使第日嚟過？冇事啦。啊，咁我翻出去先。做啊，揾我有事啊？架車俾人偷咗，點解唔話俾我聽啊？架車係俾人偷咗，但係而家揾翻啦，費事驚動你啊嘛。架車係我個名登記嘅喎，家陣要運輸處通知我，我先知。Sorry。我唔想咩嘢都係事後先知啊！你唔好忘記，蘭蘭嘅死，你仲未俾一個交代我。喺我上庭之前，我哋唔好談論呢個問題好唔好啊？我淨係擔心啊，維維啫，你個工作又咁忙，架車俾人偷咗，邊個夠膽偷一個法官嘅車啊？維維佢 OK 嘅，架車都揾翻啦。我真係趕時間，我哋再傾好嘛？
Madam，問唔到啲咩？嗰條僆仔死都唔肯講嘢，舊城區人嚟嘅，有底，偷過車，似係戚長明啲人。我係諗極都諗唔明，通街都係車可以偷，點解要偷到去巡官屋企啫？繼續問咯。喂，同埋我律師嚟咗喎，等咗幾個鐘㗎啦，你想我拖下佢？疑犯見律師係佢權利嚟㗎嘛，俾佢見啦。好啊。Madam， 現場報告有發現，鑑證組喺出事嘅電單車上面揾到唔屬於佢嘅漆油痕跡，估計係兩架車猛烈碰撞嗰陣留低。咁佢哋可唔可以透過呢啲漆油痕跡去揾出係一架咩車？只係分辨到係歐洲車或者日本車，不過喺現場執到嘅車頭燈碎片，鑑證組話好有可能係日本車，但係仍然需要揾翻撞電單車嗰架車取證化驗，先至可以確認。你係話日本車，再加上有碰撞痕跡，同埋現場揾到車頭燈碎片。Yes, madam。有警察嚟咗學校，我走咗啊！係，喂，你好，係，我係後生家長嚟嘅。我見到學校有警察喎，唔知發生咩事咧？哦，失事報警，好，唔該晒。係，巡官，唐寶馬嚟咗。唐寶馬咩事啊？巡官，請問你嘅車而家喺邊？醫生話阿哥嘅情況暫時穩定，但傷勢都好嚴重下。最關鍵係睇阿哥醒唔醒得返啫。我韓輝龍個仔冇咁容易冧，佢一定好得返。阿爸，我覺得阿哥呢單嘢應該唔係意外。你而家要小心睇住你阿哥，其他嘢你都唔好理。最緊要唔好輕舉妄動。一定係戚長佢哋做㗎，所以先至咁將阿哥似條嘢咁劈喺路邊啊！除咗佢哋，冇人夠膽咁做㗎。你做翻自己中意要做嘅嘢。將來我呢個位係你阿哥坐嘅，你好多嘢你都唔知嘅。醒翻之後，自然知道自己點樣做。阿爸，我唔係想插手啲乜嘢，我只係想話你知。佢唔係淨係你個仔嚟㗎，佢都係我阿哥啊！我去嗰度睇過啦，有可能係撞我哥嘅人留低嘅。交俾林姨，佢知道點樣做。你俾啲差佬去做翻佢應該要做嘅嘢。我唔信佢哋啊！我叫你點做就點做啊！你知唔知點解？我盡量唔俾你插手，係以防萬一啊！我有2個仔，我都要留有口着㗎。你真係以為姓秦嗰個法官就可以定我罪？等我坐監，豪講好多嘢，唔係你諗得咁簡單嘅。車頭燈換咗，但係啲刮痕仲未搞掂。係，因為啲刮痕咧就要等低嘅車房先做到嘅。我見佢唔影響揸車，咪諗住假日先拎去。喺邊度整㗎？邊間車房我唔係好清楚，因為係法院個司機安排。
喂，即刻去法院指定嘅車房。啱啱有一架香檳金嘅雅閣喺佢哋嗰度換咗間車頭燈，將所有嘅零件同埋碎片全部同我拎晒翻嚟。好。係咪有啲嘢我需要知道嘅？全官，我哋而家懷疑撞到韓江嗰架車就係你報失嘅呢架車。個疑犯認咗啦？冇，佢乜都冇講。但係我哋有足夠嘅證據顯示呢個機會非常之大，所以而家要扣留你架車，俾鑑證科做嘢，取證、化驗、核對，包括車上面嘅刮痕、車頭燈嘅碎片同埋呢啲漆油。麻煩你喺呢度簽個名，將車匙交俾我。鑑證科嗰邊做完嘢就會通知你。需要幾耐到？放心啦，我會同佢打聲招呼，叫佢哋快啲。係長官，頭波板，哇！又相見合璧，呢次又邊個謀你咁唔好彩啊？巡官咧係我哋法院嘅正義之光嚟嘅，仲有警隊支持，民意又爆晒燈，經做法院院長個聲望亦好高嘅。勞管你謙啫。誒，唔阻你哋啦，相見合璧。巡官啊，仲有一件事想麻煩你。你可以話俾我知係邊個喐手打人，我可以幫你告佢。佢哋係咪恐嚇你要屈你啊？如果你唔出聲，佢哋下次可能會落手更加重。但係如果你夠膽企出嚟，我可以幫你告佢哋過分使用暴力。唔使啦，我唔想惹其他麻煩。你仲有其他麻煩？你而家係咪要我正式接受調查？如果係嘅話，可能都需要有啲法律文件。唔係接受調查，係協助調查，幫我哋翻去認英刑個犯啫。今日凌晨時分，韓灰龍同埋戚長榮嘅僆為咗爭地盤，大打出手，10幾個傷，3個危殆，呢啲只係佢哋嘅家常便飯。如果俾韓灰龍知道撞到佢個仔嘅係戚長榮嘅人，又唔知要死幾多人。你又可以點？我可以盡快捉到真正撞到韓江嘅兇手，將佢繩之於法，俾韓灰龍一個交代。咁樣係平息呢一場風波最好嘅辦法。如果唔係，呢件事只會沒完沒了。我知道你曾經有偷車同埋偷嘢嘅案底，但係因為未成年，所以輕判。但係呢啲都過咗去啦。你今年18歲，佢哋會以成年人嚟起訴你，或者我可以用其他方法嚟幫你求情，例如你屋企嘅環境。我嚟之前見過你阿媽，佢話佢好擔心你，佢係咁問我你幾時可以返屋企。你阿媽話你屋企唔可以冇咗你，有3個細佬妹，阿爸又走咗，你係屋企唯一嘅依靠。我需要你話俾我聽，你喺俾警察拉之前發生嘅所有情況，我全部都要清楚知道，咁我先有辦法可以幫到你。我係你嘅代表律師，我嘅職責係保障你嘅權益。你要記住，接受任何問話嘅時候，你都要要求有律師在場，而我就係你嘅律師，明唔明白？
巡官，如果你需要我走流程，正式入紙申請，邀請你翻去協助調查嘅話，我一樣可以做到。但我同你之間需要搞呢啲官樣文章咩？越早解決呢件事，就少一個無辜嘅人受傷害。巡官，麻煩你一次啊，好嗎？咁方辦，我希望我個名同我身份唔好曝光。仲有，雖然係我外母做登記車主，但係有咩事你揾我得。佢話晒都係退休法官，我唔想騷擾到佢。完全明白，巡官。我知道今次呢件事牽涉到海虎堂，你會有啲緊張，但我向你保證，所有嘅信息絕對保密。你陣間幫手望望個飯得㗎啦。哦，我哋而家去緊認人房係嘛？當然啦，嗰間房個犯見唔到你，放心。嗯。高華，你唔好話我太行啊！我冇偷車啊！你唔好話我冇偷車，仆街！我冇偷車，仆街！你唔好話我啊！你唔好話我啊！仆街！真係冇偷車！你唔好啊！仆街！唔鬆手！再咩度？再巡官，俾佢走！唔好意思啊，巡官，冇嚇親你啊嘛。冇。個犯好似認得你咁喎，你記唔記得喺咩情況底下見過佢？或者你認唔認得你見過佢啊？我記得嗰日我大概10點鐘到出門口，佢當時好似喺屋對面出現過。真係好唔好意思，我送你落去。嗱，維維啊，最近咧屋企架車俾人偷咗喎嚇，你知唔知係咩事啊？阿爸同你講咗？佢梗係咩都唔會同我講啦。不過運輸署佢見個車係我名登記噶嘛，咁咪通知我話架車已經揾翻咯。你哋嗰區本來治安不嬲都好好㗎，點解會俾人偷車咧？維維啊，你以後有咩事咧，你要同婆婆講啊，知唔知啊？嚇，唔好好似你媽咪咁樣。婆婆，你唔好再講啦，我走先啊。維維。其實頭先個僆仔，佢塊面點解咁多傷痕嘅？佢拒捕，都只不過係偷車啫，都要咁重手啊？巡官，佢唔係普通嘅僆仔，佢係嚟自舊城區。上個月啫嘛，我有個伙計俾個舊城區嘅人捅咗一刀，而家仲瞓緊喺醫院，揸住架偷翻嚟嘅車，邊個知道佢身上面有刀定係有槍？換著係你，會唔會攞自己條命嚟搞飛？對付犯罪分子，一啲都唔可以手軟。停一停車，唔該。因為，唔好走，唔好走，唔好走，差人後邊，差人，唔好走。阿爸，警察揾到嚟學校啦。我問過噶啦，失竊案嚟就同你冇關噶，唔使驚啊。不如俾佢哋拉我啦，咁你都唔使煩。你以為俾人拉咗就冇事啊？韓飛龍會放過你咩？會放過我？嗱，你大個仔噶啦，你係咪想報警先？而家警察就喺後邊，你有嘢講嘅，想同佢講嘅就講，你同佢講啊，嚟啊！秦一偉，咩事激到老豆咁嬲啊？你係咪有嘢想講？
冇嘢啊！都咁大個仔啦，有陣時真係唔知佢諗乜㗎喎。後生仔係咁噶啦。上車。法官大人，辯方認為我嘅當事人馬山寶嘅行為並唔係偷車，而係揸咗一架唔知道已經報失咗嘅車而被逮捕。並且喺審訊嘅期間，有理由懷疑警方使用過分暴力，所以辯方對指控嘅正當性保持存疑。法官大人，辯方律師之前一直未有對警方嘅調查作出質疑，而家故意提出，明顯係想混淆庭上要討論嘅重點。法官大人，辯方堅持要求取保候審，將我嘅當事人轉移到去一個安全嘅地方。辯方律師，我會駁回你嘅要求，因為本席收到一啲暫時唔可以喺庭上公開嘅訊息。唔適宜喺庭上公開。法官大人，有關辯方提出所有嘅疑點，本席認為應該由控方進行為期7日嘅補充偵查，到時重新開庭審訊。呢7日，馬山寶仍然要喺警署拘留，不得取保候審。咩都唔好講，你唔會有事嘅。點解要拘留佢7日？你又話佢好快可以返到屋企嘅？陳女士，俾啲時間我，請你相信我。Madam， 巡官架車嘅發現報告。點解唔直接交俾重案組嘅？龍哥信唔過佢哋，咁信得我過㗎？我信你。